好啦，而家呢場下半場開波噶啦，咁就杏林開波先嘅，咁乘住上半場嘅氣勢啦，杏林臨完場前呢，就入多球保險波啊，變咗啊光輝旅合，哇！喺第一個攻勢就已經到你小禁區啦，哇！冇人嘅喂，瞓醒未？好啦，殺咗出去，邊個嚟嘅拉鏈嚟嘅？好在拉鏈夠快啊，封佢嘅位啊！好啦，權哥，係啦，簡單直接啊，俾阿南哥啊！哎呀，南哥頂唔住啊！俾5號仔啊，搶翻個波啊，交翻後啊，16號仔。好啦，想懟上去啊，但係唔夠力嘅。好，南哥攞住個波啦，推前咗少少啊。會唔會俾到阿領哥啊？定係俾阿左邊俾啲 good 喎？阿 Dennis 可以帶個波上去啊，但係過咗噶啦，交落去啊！哎呀，柱邊啊！呢球波唔入真係慘。呢球波啊 ，Dennis 我諗佢好大信心啊，真係就係歪咗少少啊，好可惜啊！如果呢球即刻追到呢，咁啊仲有話可説啊！呢20分鐘啊，因為開波都係分零鐘嘅啫。好啦，杏林交翻俾中場，中場彈去咗右邊嘅高佬叔叔喎，哇！好啦，一掉翻出嚟嘅龍門條線唔係蝦哥嚟喎，蝦哥推前2步啊，俾中間啦，阿領哥彈後啊，拉鏈攞咗，好似而家個陣式溫順咗啲啦，係啦，俾阿權哥中間不如俾阿權哥打啦，權哥派好啲，又夠快，好啦，懟咗上去㗎啦。會唔會俾翻後啊？後邊一係快啲啊！哎呀，跑埋上去嘛！不過驚唔夠氣啊！真係咩事呢？咁粗嘅？哇！Dennis 啊，攞到個波啦，會唔會分落去啊？好啦，拉鏈中間啦，拉鏈。哇！你下下咁樣撞啊，65歲噶啦噃，揾人去遮龍門先啦。阿南哥射啦，南哥腳頭好撚重嘅，揾人遮龍門最緊要，唉，遮到，哎呀，不過過唔到後防，後防用腳咧就散咗出去啊，角球啊，會唔會做個短波啊？短波會唔會咧？定係直開入去啊？直開入去就過晒㗎啦喎！哎呀，阿 Dennis 撞翻出嚟，阿權哥一腳兜翻入去。好啦，交翻俾拉鏈啦，因為個波就有少少危險啊，寧願後啲啦。哎呀，又角球喎！阿 Dennis 又搏到個角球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杏林咧亦都有調動啦，就由4號啊李冠林入替7號嘅梁達華啦。抽嚟到。好啊！哎呦，哇！呢球波烏龍波嚟喎。杏林嘅後防居然射翻落去自己嘅龍門度，但係出咗個界外，好在。好啦，再開個。
又開過啦，丁尼斯再開佢好油啊！呢個靚啊，彈得靚啊，中啊！哎呀，中但係唔入啊，慘啊，冇運啊，冇運啊！啊咁啱個龍門企喺嗰個位度啊，蝦哥嚟㗎嘛？蝦哥都冇運啊，蝦哥。好啦，杏林啊，繼續做翻攻勢，丁尼斯開始追翻嘅，中間啊拉鏈就跟死佢㗎啦。好啦，中間啊領哥啊彈翻，領哥俾咗人喎，唔好褪啊，輸緊㗎，唉。好啦，丁尼斯啊，阿領哥交翻俾阿毛哥擺橫俾阿丁尼斯噶啦。咁啊，丁尼斯有少少甩㗎，甩咗啊個波。好啦，阿權哥過嚟啊，幫佢啊，權哥剁遠處啊，南哥喺度啊嘛。哎呀，笠死佢！哎呀，對正個籠笠啊好啊！如果權哥呢球係對正個籠笠落去咧，咁就揼冚噶啦，個龍門都走唔喐嘅，我估佢走唔翻入去嘅，因為佢有少少出咗，做乜飆咗又追唔到個波咧？好似丁尼斯啊追到啊！好啦，俾翻中間啦，俾翻中間做啊！權哥喺中間喎，俾咗阿南哥啊，南哥俾咗丁尼斯啊！哎呀，又唔入！哎呀，慘喎！因為兩球啦，阿南哥踩住好靚嘅，過唔過到啊？過到啊！但係俾兩個人纏住，犯規啊！呢個位好射啦，係嘛？定係吹阿南哥啊？吹咗阿南哥，唉，冇計。睇得出阿南哥啊，好努力㗎呢球，但係過唔到都冇辦法㗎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兩三個攻勢都唔入啊，都係有啲窄使啦，7分幾鐘啦，仲未追到一波啊，仲爭2波啊。好啦，拉點呢球波啊，戳得幾好啊，大力咗少少，不過唔怕丁尼斯同有啦啩，都冇啊！唉，都真係冇運喎，俾翻中間啊，甩咗，但係快過去，不過唔夠佢身形啊，唔夠佢力量啊，身形同力量都輸晒嘅。哎呀，慘啊！三個下半場3個機會啊，冇一球執到啊，真係慘啊！即係是但入一個，你都真係有即係翻身有望啊！你一個都入唔到，又比較難搞啊！好啦，話做乜杏林開界外球啲人縮晒入去嘅，冇人上啊！好啦，因為得前喎，拉鏈。唔使追啦，太遠啦！拉住一個頭嗨咗出去啊！喺右手邊嘅界外球啊，杏林3個，諗佢都唔會3個後防都唔會上噶啦，基本上佢揸2球啊，唔同你嚟啊！係啊，前面你自己搞啊，搞到就搞噶啦！我睇佢哋嘅策略都係咁，但係唔係喎。有個慢慢行上去喎，係啊，要褪位㗎嘛，蝦哥褪位包翻嗰個位小心啲啊！呢球波可以直戳㗎。哎呀，哇！真係直戳埋㗎，龍門好就有反應。如果第一球係咁又好啊，第一球冇反應嘅，
哇！南哥，好啦，再開個球開出嚟啊！繼續係唔執啊，慢慢嚟。呢個時候咧，亦都再次有互動啦，即係12號楊學明一批到11號嘅黎昌寧啦。真係冇幾耐咯喎！哇！領哥出翻嚟㗎啦，會唔會懟翻啲後防上去啊？懟下權哥上去啦，咁啊，係啊。好啦，教球啊，杏林開。時間去到11分鐘啊，好快，剩翻9分鐘俾港輝旅遊追㗎啦，睇下追唔追到啊？至少入一球啦，係嘛？希望，哎呀，慢咗啦，嗱，危險啊嗱，好在包得到嘅。好啦，權哥慢咗步啊，俾人追咗個波啊。好啦，懟一懟佢啦，懟佢啦，唉，翻轉頭啊，交翻個波喺後邊㗎啦。好啦，包埋啦，甩㗎啦，佢甩㗎啦，係拉人啊，有少少拉人啊，有少少拉人啊。好啦，呢個波拉人你仲要阻住人哋開波啊，哇！俾黃牌你都得㗎喎，佢老友。好啦，交翻後啊，阿權哥攞住，阿權哥同 Dennis 兩個喺後邊。聽咩啊？個中場喺晒後邊，唉，忍一忍佢啊！好啦，攞到有冇人攝啊？有冇人攝啊？冇人攝啊！要有人攝先得喎。好啦，有啦！阿 Dennis 啊！終於喺12分半鐘呢個時候啊，幫光輝旅遊啊喺一個好靚嘅 K 角位啊，禁區前面又入咗啊，就追成咗2-1㗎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光輝旅遊咧就憑住80個操練組咧就將比賽拉翻至1-2啦嚇。咁啊，暫時係兩個仍然都領先2-1嘅。好啦，而家哎呀呢7分鐘啊，真係杏林我諗都幾難受㗎啦，即係光輝旅遊會壓晒上去啊，冇球追翻球波先啊，一轉咗陣式咧就開始有啲溫粒㗎，同埋有啲化學作用啊，冇事啊呢個波，唉，Dennis又偷到，走啊強哥，幫佢走位啊強哥！頭先啊係真係成隊人嘅功勞嚟嘅，好啦，想過啊過唔到㗎啦，哎呀，俾呢個攞咗麻煩少少啊，因為佢好波係唔錯嘅。好啦，阿南哥追埋去啦，有冇人繼續追？唉，南哥，哎呀，偷唔到個波。好啦，拉鏈啊包得靚啊，拉鏈呢球波包得靚啊 ，Dennis 狂跑啊，會唔會啊？權哥幫佢先，幫佢先係啦，幫佢做。哎呀靚喎，不過咧後防頂翻個波出嚟啊！好啦，權哥一鬥啊，鬥上去俾阿南哥喺禁區邊攞住個波啊，俾個後防咧殺咗出去啊！咁而家係野拉鏈上，韋成一批62號嘅胡志強啦。拉鏈上一場就差唔多呢個位置後少少有個界外球啊！呢個會唔會照板煮碗啊？佢同阿成好熟噶喎。阿成啱啱入嚟，會唔會喺前柱又攝啊？哎呀，拉鏈上直射都可以啊！其實試一試都唔錯㗎呢個波。好啦，15分鐘啦，剩翻5分鐘呀，要拍㗎啦，唔好翻後啦喂！
好啦，個波開出嚟㗎啦！阿權哥攞到啊，但係哎呀，你攞到你唔 hold 住啊，權哥，你放翻個波俾人，好危險㗎噃！嗱，人哋就射㗎啦，佢真係唔理你啊！我真係一腳射咗佢，係嘛？又嘥你時間，我又有個角球，要 hold 住啊！啲波啲控球權好緊要㗎嘛！阿文，5分鐘。冇啊4啊！好啦，再嚟啊！前處有人嘅包咗啦，阿成嚟㗎嘛？哇！成交啲波俾咁樣俾阿 Dennis 啊，好咗 Dennis 啊！唉，搞乜？呢個波明明自己腳下球，你又攞唔到啊！俾翻人哋，慘啊！又嘥1分鐘啦！好啦，邊個攞啊？邊個埋攞？拉鏈埋攞嘅，交翻個直線上去咯。好啦，南哥俾阿拉鏈啦，拉鏈俾翻後邊嘅。哇！兩條友係咁交嚟交去喎，做乜嘢兩個？唉，明明 Dennis 喺左邊等緊你，喺右邊等緊你哋阿權哥俾阿 Dennis 一個快嘅，好靚啊！哎呀，伏兵門前啊！叉燒唉，阿成，唉，出得好靚啊！呢個波其實雖然話佢係大力咗少少，但係佢唔係咁嘅力度，根本去唔到嗰個位。哎呀，叉燒你頂到就入㗎啦，基本上。哎呀，講費旅遊真係慘啊！下半場幾個親切，埋啦！哇，chop啊！哎呀，唔係好夠力啊！喂，逼佢啦喂！輸1球都係輸啊，10球都係輸啦你！杏林嗰啲開始冇力㗎啦，你睇佢。唉！18分鐘啦，快啦，要快啦，快啦呢波！好啦 ，Dennis 啊，最遠嗰個，唉，最遠嗰個，南哥攞住啦，有機會㗎啦，嗱，拉鏈上啊，拉鏈！哎呀，又甩咗唔怕，俾翻 Dennis 做。好啊，加油球啊！加油19分鐘啊，冇啦就夠鐘啊！下一個又上去搏啊！下一個搏係2分鐘。喂，最後一擊啊！喂，夠鐘啊，轟入去啦！波大帽啊，執晒佢喂！哦，好啦，杏林換埋人㗎啦，睇下。冇啦，19分40幾秒啦，睇下球證補唔補翻1分鐘俾你啊！如果唔係就真係開出嚟就夠鐘噶啦嚇，逼佢啊，逼佢啦，係啊，逼佢啊，逼佢啊！唉，揾個喺中間鬥波得噶啦。好啦，杏林想開唔開咁啊，越拖越慢喎。
誒有股講啊！啊，呢腳波有股講啊！喂，最後一擊啦，喂，夠鐘啦，冚晒上去啦，上晒去啦，唔好諗啦，一腳摔咗佢。好啦，呢球波南哥處理啊，應該南哥都會對住個框嚟射噶啦。爭在咧中唔中框啊！南哥唔好咁大力就得啦，南哥。哇！哎呀，歪咗啊！好啦，全場完啦，咁我哋又輸2-1嘅，就慘遭淘汰噶啦。咁啊，恭喜杏林晉級啦嚇！